借100萬俾我啊！今日幾得唔得？100萬夠唔夠啊？如果唔夠，我俾多100萬你喎。哇靠！而家啲個個都知道我準備開實體店，嗰個啲老母老豆呢，將我啲錢嚟收晒，唔俾我做實體店。以我今時今日嘅聲譽，你覺得我可唔可以打電話俾我啲朋友借啲錢？你冇攞錢嚟試人心啦，表姐，分分鐘賴嘢㗎。以我今時今日嘅名譽出去借1000幾百萬應該好簡單。呢個視頻就要挑戰一下，同朋友借錢係乜嘢體驗啊？嗱，呢個朋友呢，朱砂請過2次啦，邊個電話俾你聽，借唔借到錢先？你等住肉酸啦，表姐，咁容易借到啊？係咪輕輕為千萬？電話唔接借點啊？喂，黃總，我哋啲生產線啊，都差唔多2個小目標㗎。喂，點啊？乜柒啫？講啊！冇啊，我諗住問你借100萬啊。點解你打啲電話打咁啱嘅？我諗住問你借翻100萬，你唔俾你接足先得啦。死啊你！係咁啊，當我冇揾過啊，食屎啊你！我都話啦，表姐，借錢呢啲啊，好試人心㗎，分分鐘連朋友冇得做㗎。唉，第一個係失敗，斷估我問我個拍檔，絕對可以成功啊！我覺得你真係不到黃河心不死啊！你真係。喂，第一個咧，我好欣賞佢嘅直，無論你幾大個老細，幾細嘅人物，佢一樣係咁直嘅。喺邊啊？上班咯，搬磚啊！我同你講啲嘢啊，借500萬俾我啊！今日嘅。哇，你都睇我啦，500萬都就冇啦，5萬蚊就即刻打卡過嚟轉俾你。500萬唔得係200萬啊！都話5萬蚊即轉。你食屎啊，係咁啊，當我冇問過啊。係嘛，表姐，唔係人都又係咁有錢㗎，乜嚟？夠工男人全部都冇錢嘅咩？全部俾老婆放㗎嘛。唉，今日好客仔，揾2個最有錢啲過一身家話借唔到錢真係失策。我係唔信問女人借唔到錢咯，即刻俾個電話俾我閨蜜先。乜嘢叫做實力派啊？俾你見證一下。喂，點啊大網紅？開晒小牛真係不得啊大田啊兄弟咩來頭啊你而家身材又疏喺邊？屋企咯，做咩？唉咦牙咁做乜柒啫你？唉，咩事？今日嘅借200萬俾我得唔得？咩話？你問我借錢咩事啊？冇啊，我老母老豆你知啊，你見過㗎，將我啲錢全部收晒，我而家冇錢裝修啊。咁大鑊！唉得啦，發個卡我過嚟啊，一陣間轉俾你啊。嗱，呢啲咪叫富婆，係咁，證明同我玩啊啲啊，全部有翻咁上下。屌你揾親你哋係閨蜜呢啲，你挑戰下你粉絲啊嗱，睇有冇？啊，粉絲啊，係啊，我求其唔揾過之前，又係請過朱砂嘅，即刻打俾佢。得戚啊！人哋接電話先啦。對方冇應答，打微信啊唔聽，打你電話斷估聽啦喎，有料到。喂，自從請咗你呢個霸王貔貅，跟住咩你漲成1個星，哇！真係嘅，真真正正無花無假，真係。喂，在幹嘛？我在幹啊，在幹嘛？今晚同你講啲嘢啊，唉，都係唔講，依家講啊。有咩你就講啦，有屁你就放啦。借100萬俾我啊，今日嘅得唔得？咁多你攞100萬做咩？攞嚟裝修啊！我老母老豆攞我啲錢啊，唔俾我裝修啊！你一定要做係咪？一定要做，攞帳號嚟得啦。我冇識俾你噃。銀紙啊大把，使咩識啊？又唔係第一日識你，老闆啊！100萬夠唔夠啊？如果唔夠，我俾多100萬你喎。哇靠！你睇我啲粉絲幾有錢啊！夠啦，唔該你啊，阿老闆娘，哇，有錢。俾攞帳號過嚟啊，老闆。哎呀 ，OK，等我發俾你。哇，闊真係闊，呢啲咪實力派咯。呢個挑戰就證明一樣嘢，問男人借錢呢就死路一條，問女人借錢呢絕對荷包滿滿啊！嗱，今次呢我第一次電話去借錢，有句話見證得好啊，唔好攞金錢去試探關係，唔好攞借錢考驗人心啊！